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好早啊，特登咧就一早嚟講下呢個樓市快訊。最主要咧有個消息咧，證實咗咧，即係嗰個樓市咧就開始進入咗呢個上升軌道啊，有摸貨嘅成分。咁呢個即係代表咧，有一啲投資者咧就係會諗下去買嗰單位，因為而家已經唔使話有嗰個咩綁2年啊、咩稅啊諸如此類。咁咧呢個好消息咧就係咁樣出嚟嘅。Lofoland 咧收咗樓，咁10零日之內咧個買家咧就已經係放盤啦，成功賣出，賺到咧大約係23萬。雖然呢個數字唔係好犀利，但係你要睇下佢動用幾多資金啦。咁因為咧嗰啲咁嘅細單位，可能你4、3、1、12，你可能都係用呢個3成首期咧，跟住咧你諗住去做上唔上會都好啦。咁你喺短期內你買出去咧，你唔使上會噶嘛。咁你只不過係俾咗少過100萬咧，已經可以賺到23萬幾，咁呢個咧係差唔多佔咗20%幾咁滯。咁喺咁樣嘅回報嚟講咧，已經係即係同埋好短時間，咁已經係一個相當厲害嘅。咁相信咧呢啲咁嘅短線嘅交易咧，會陸陸續續咧就開始會走上呢個常常出現嘅地步。因為咧最主要咧而家咧一手都可以咁樣做啦。咁你二手嘅咧，因為之前有啲投資者承接咗一批咧，係根本係低過市價嘅，而嗰啲業主咧，因為某啲原因咧，就放售啊，有啲就話工作轉變啊，樣樣性質啊，咁供唔起啊，咁焗住要平賣噶嘛，咁嗰啲平賣嗰啲二手樓，啲人執咗嚟做咩？咁為愛嚟擺翻喺呢個市場去出售咯。咁當然咧，佢哋計個回報率嘅啫。咁如果你話短時間3到6個月，佢有10幾20%嘅回報，哇，好過擺喺股票市場好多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叫做警號啦。個樓市咧係開始咧上升嘅跡象。咁呢個上升嘅跡象咧，慢慢睇嘅。唔係一次嘅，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，咁先至係證實到咧嗰個樓市嘅發展咧係向上嘅。而家我哋暫時睇到咧，都係一個咁樣嘅個案啦，最主要嘅新樓啦，咁特別容易睇到。但係如果接續落嚟呢半個月啊1個月咧，都陸續有啲咁嘅消息咧，大家咧諗住入市嗰啲用家，尤其是係用家，就真係要諗清楚啦。趁呢個時段咧，首先咧就裝備好自己先。諗下有冇夠唔夠首期啊？唔夠首期有咩辦法啦？因為其實而家嗰個銀行按揭已經轉變咗。除咗你個收入之外咧，你有啲租金收入咧，佢都當你係80%嘅收入嚟嘅。咁所以譬如果你話你供樓能力差少少，一半係唔夠供嗰個7成樓價，你想做9成，而家未必要做9成，你可以做7成，或者揾個擔保人幫你手。咁揾個擔保人幫你手咧，你就可以如果佢就算佢冇工作，佢有收租嘅，你都可以作為收入一部分，都可以支持你咧去做按揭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。其實銀行都想放水嘅，因為而家太多錢，而家跌到落去咧係1.9幾啊嗰個供樓嘅利息開支。咁但係你存款定期存款銀行幾多啦？我諗大家都知啦，日日唔同啦，日日低啦。咁而家可能仲低到係0點幾嘅。租金就更加唔同啦。租咧日日上升，以前咧
可能你有9000或者1萬嘅，咁你而家試下行入去個地產鋪，你問下佢變咗12,000啊，你冇12,000都唔使諗。咁所以呢個租金咧，一路節節上升咧，又係另外一個令到樓市唱好嘅一個信息。咁佢供樓平過租咧，已經唔係話夢想嚟㗎啦。供樓咧係而家係真係平過租嘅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係仲未置業，尤其是係年青嘅朋友咧，你其實橫掂都要交租嘅。咁不如你攞個決心出嚟去買翻層樓。咁呢個我哋嘅經驗嚟嘅。你買咗第一層細細地嘅都唔緊要嘅。咁跟住樓價升，你又有得益；樓價跌，你跟住一齊跌啫嘛。其實冇乜分別。但係租金咧，永遠冇人加你租，唔使話2年去搬一次。咁呢個就係最大嘅得益啦。你上屋搬下屋唔見一籮穀嘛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忠告。咁咪趁而家咧百花齊放，好多樓盤，所以今日咧嗱我講一大紮嘢，講咩咧？就講買樓，我哋應該用個方向點樣去睇啦。而家咧唯一咧就係樓價咧，其實度度都差唔多。邊度好邊度唔好咧？眾說紛紜啊！最主要咧就係你嗰個成長嘅階段，你其實你住開喺邊啲地區，咁工作嘅階段，你工作喺邊度返工，咁就個求個方便啫，起碼唔使搭個幾鐘頭車出去，搭個幾鐘頭車返嚟，咁樣返工放工咧疲勞轟炸嘅，實在唔可以咁做嘅。咁所以最好咧就揾一啲比較就近嘅區域去買樓，呢個係其中一個選擇。咁啲交通費都慳唔少啦，而家交通費咁貴。好，咁首先咧講下先，上次咧講好咗啦，要講嗰個陷阱啊。買樓有陷阱有，但係嗰啲陷阱唔係我係經紀 set 俾你嘅。嗰個陷阱咧就有個叫做契稅嘅。契稅咧一般嚟講咧可能係2-3萬蚊啦，但係由市區重建計劃拆咗樓起新樓嗰啲咧，嗰個契稅咧唔同嘅。例如石硤尾嘅 BP 咧，好多人唔知啦，去睇樓，然後咧，咦，好喜歡喎，話望住個內園景，夜晚如果着晒燈，真係開心到不得了，好以為自己住咗半島酒店啊，有啲話。咁但係其實佢個契稅咧去到68,000幾蚊嘅，咁大家呢個係小心啦，即係可能係一筆無端端多咗嘅支出，呢個要小心。咁另外紅磡 B 家坊都係有同樣嘅情況啦，咁大家要留意嘅。你到時咧你去睇樓咧，記得問多一句，有咩支出？除咗稅、印花稅、管理費啦，可能一交9個月，管理費幾多錢？4蚊又唔同，5蚊又唔同。如果單棟式嗰啲貴啲啊，就算你BP， 因為佢有咁大嘅會所咧，有咁大嘅設施咧，都係要小心嘅，都要問。因為你以後每個月嘅開支都係咁多啊嘛。咁就係咧，你嗰個預繳咧，預繳話而家講緊可能係3,000蚊管理費一個月喎，39又27,000啊。咁所以嗰啲都係錢嚟嘅，咁大家要留意。咁呢個就為之個陷阱啦。咁佢其實設唔到陷阱嘅。寫出嚟每一項嘅項目，你喺交收嘅時候，譬如你簽意向書啊，開始之前你要問佢到底有啲咩嘅開支，1、5、10寫清楚，唔好到嘅時咧失咗預算，分分鐘上落幾十萬噶嘛。咁無端端你以為買個平單位，無端端變咗貴嘅。好，咁啊講咗啦，呢個就係契稅問題啦，要留意啊。比較下啦，幾個熱門嘅盤啦，咁啊嗰個大圍咧又唔使講啦，咁啲人叫做UNI，即係嗰個名城第4期嘅。點解叫名城第4期咧？
佢名城咧齊齊得3期啫，一期、2期、3期。你去到名城第3期咧，過馬路咧其實就係 UNI。咁嗰個盤咧主打細盤嚟嘅，但係咧嗰個最大吸引力咧就係話近大圍火車站啦，近顯徑嗰個馬鐵站啦，咁亦都係交通方便啦。去幾間大學都話可以有學生會考慮租呢個地方啦。咁事實上係嘅，咁租金回報咧應該都係可觀嘅，幾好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就係嗰個 UNI 嘅好處。唔好處係咩咧？唔好處咪單棟式咯。咁將來又係要問啦，嗰個管理費度咧幾多錢尺？咁你每個月要交幾錢管理費啦？咁你呢個就係減翻你個租金嘅，即係因為你通常包租咧包差餉管理費噶嘛。咁差餉梗咗啦，但係管理費咧呢個開銷咧唔少得嘅。咁所以要諗清楚，到底個管理費係幾多？咁直接會令到你收租金收益咧係會少咗。但係咧反過嚟講咧，唔諗呢個盤咧，其實而家咧有個好消息嘅，佢大圍站上蓋啊，炮莊咧之前咧一路賣咗好多啦，係嗰個拆樓事件咧，即係嗰個唔達標嗰度咧影響咗少少啊。咁仲有啲剩翻嘅貨尾，可以叫貨尾啦，貨尾單位啊。咁炮莊同 UNI 完全唔同嘅兩件事。人哋下邊就係大圍火車站，中間咧就係嗰個大型商場，咁完全係配套十足，方便。咁咧今期咧賣嘅有大有細單位嘅，仲有一啲係值得選擇，不過未出價單，6月尾到啦就會開賣啦。咁我密切留意我哋呢個樓市快訊啦，到時一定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咁如果有興趣嘅，到時可以打電話嚟同我哋傾下，即係點樣嘅攻略可以買到嘅，即係等於 Louvre 一樣啊。Louvre 嘅攻略一樣，點樣可以買到？Louvre 就抽籤啊，入票啊。咁呢個咧炮莊咧，可能都係要上去以招標嘅形式嘅。咁招標係幾多錢啫？你落幾多錢標？咁呢個當然我哋可以俾個參考價嚟啊。咁呢個有機會容易買到啲嘅。好啦，呢兩個盤咧就近大圍火車站啦。跳翻出去啦，其實出邊先至係嗰個戰場啊！戰場有咩咧？有一大堆係海景嘅，海景啊包括咗呢個啟德啦，啟德有個商轉啦，有個 Henry 啊賣緊啦，又有啟德海灣啦，又有柏惠森啦。其實價錢大同小異啊，就算話咩減價啊物啦，大家都係差唔多。大家知就 Henry 就算減盡啦，佢都係賣緊2萬蚊尺啊。咁啊，商轉咧同埋呢個啟德海灣咧，反而可能會試下去撞下啦，睇下仲賣剩啲咩單位啦。咁如果你望啟德體育園嗰個大菠蘿包咧，咁嗰個其實幾好嘅，風水話好，一來望到水，二來係北水，咁啊轉咗運嘛。咁而家北水有10年大運嘅，嗰個唔錯嘅。咁柏惠森咧就去到尾啦，喺嗰個郵輪碼頭，郵輪碼頭又係好嘅喎。佢望嗰個遊艇啊，泊遊艇嘅地方，亦都有部分咧就望到出邊維港景嘅。因為前面嗰個郵輪碼頭唔係好高嘛，咁你可能買唔係好高嘅位置咧，都有機會望到，同埋有大部分嘅賣嘅房咧，無論你2房啊、3房啊，都有海景嘅。咁所以，但係呢個又係要實地睇一睇你自己鍾唔鍾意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睇啟德區嘅，咁可以又係揾細佬啊嚇，打電話約我哋
咁我哋專車車你去睇嘅，唔係搭嗰啲雙轉嗰啲 shuttle bus， 係小弟自己嘅車，我親自車你去睇，親自講解啊！咁啊打嗰個電話咧嚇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嗰個91003636大家都好易記嘅，咁可以打電話揾我，然之後約時間我哋去睇下，係值得一睇嘅。好啦，咁睇翻出去啊，嗰個Henry 對出咧有另外個站噶嘛，咁我哋如果去體育園咧嗰陣時都話喂，一係咧你就喺宋皇台站，一係你就喺啟德站。咁呢個宋皇台站咧個藍手嘅藍手咧，當然就係冇咁 hit 啦，即係冇話嗰個啟德跑道啦，因為啟德跑道賣咩？賣願景嘛，依家就首先係賣海景，之後賣願景，願景就係嗰個叫咩輕軌咩運輸系統啊，咁啊將來一路咁去到嗰個觀塘，或者會上埋秀茂坪嘅，咁所以咧佢嗰個成個系統咧，我就話啦，極似我哋喺羽田機場搭嗰隻無人駕駛嗰啲車出去一樣，或者係台場裏面兜圈嗰個無人駕駛嗰啲又唔可以叫列車，又唔大，但係佢都係中型嘅集體運輸系統嘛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唔錯嘅。咁啊賣個願景啦，咁你到時一行落去，一上車就係兜勻晒成個觀塘啊、土瓜灣區嘛。咁啊都係方便好多嘅。咁啊當然現在咧就要純粹係要靠巴士或者係靠小巴啦。好啦，咁睇翻出去啦，所以個藍手嘅好處咧就係藍手根本喺土瓜灣啫嘛，咁梗係方便好多啦。咁啊交通配套唔使諗啦，近宋皇台站啊。咁佢兩房咧賣緊760幾萬，一房咧就賣緊570，其實都係平過嘅，應該就平過雙轉同埋嗰個啟德海灣嘅。啟德海灣如果兩房加半個嗰啲叫工人房又好，儲物房又好啦，咁嗰啲咁嘅單位咧，佢都要去到成900萬嘅，咁所以依個藍手咧應該係平翻少少，最主要係冇海景咧，亦都唔係喺嗰個跑道上面啦。好啦，咁講得藍手咧，黐翻埋去咧，就講翻兩個盤，一個咧就喺嗰個啟業邨對面啦。啟業邨對面即係近住淘大啦。咁你話佢係地鐵站咧，佢又唔得嘅，要轉車嘅。咁但係都係相當之近，係一站之隔。你而家喺嗰個下面搭巴士咧，就一個站可以去到九龍灣站。咁呢個係咩地方咧？呢個就泰豐啦。泰豐騎住兩個站，一係咧就翻返去前面，就係嗰個彩虹站。彩虹之後咧就去到嗰個九龍灣站啊嘛。咁所以咧佢喺兩個站之間。咁泰豐咧就大型嘅，唔係一個細嘅盤嚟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單棟式。讀下嗰啲單位有咩款式好把啦。咁泰豐咧有開放式，有200幾尺、270幾尺，賣428萬，即係呢個大概啊。咁有兩房咧就460，佢冇一房喎，好得意啊！佢一係開放式，一係就兩房。咁另外咧有個460尺嘅咧，兩房咧就賣740萬，咁同佢差唔多價錢嘅咧，呢個梗係搶手啲啦。兩房名廚一樣係460尺，不過佢多9尺，469尺咧就要賣750幾萬。另外啦，咁有個叫做兩房，唔係，sorry，頭先講咗啦，嗰兩房名廁啊，即係光廁就係753萬，469尺。咁如果你係要梗廚咧，兩房梗廚就要820幾萬，就527尺。咁最後咧就有個3房加一套加工人房，連埋工人房廁所嘅，咁嗰個咧就係要
有724尺，咁要1200幾萬啦。咁呢個呢，就大概係嗰個價錢。平價就同平價比較，首先比較咗平價先。慈雲山呢，有個明鳳街啊，28號嗰個叫匯明嘅，咁啊平還平價嘅，平同平比啦。咁啊200尺賣392萬，咁你唔好以為佢平咗喎，因為泰豐呢，佢係273尺喎，佢多70尺喎，而呢個匯明呢，得200尺嘅啫。咁所以匯明呢，佢有個好處，392萬同埋390萬咧，佢係特登咧係針對住嗰個400萬樓以下樓價咧，就俾100蚊嗰個稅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慳翻多少啊？如果你429萬咧，我哋計應該都係要去到4萬蚊到嗰個印花稅嘅。咁所以嗰度又相差咗幾萬啦。咁如果呢個390幾尺，咁佢就係100蚊印花稅嘅啫。因為佢就係唔係392萬，咁佢100蚊印花稅，因為佢唔夠400萬。因為你過咗400萬咧，就個計嗰條數唔同計法嘅。好，咁呢個平鬥平，咁揾個貴少少嘅傾下啦。咁泰豐對翻咧嗰個名鑄。名鑄喺邊度咧？何文田太子道西266號。咁佢呢啲靚嘢啊，3房梗廚，有3房。咁嗰啲價錢就相對嚟講咧，如果係同嗰個3房咧，就都係要千幾萬噶啦。咁所以大家都係差唔多。咁但係咧有得選擇，你可以諗下揀何文田，就唔一定咧去到大單位咧就要揀泰豐。到底都係何文田咧，即係個單位貴少少嘅值啊！跳翻落嚟啦，頭先咧就細對細啊，未對決完嘅。泰豐點解對慈雲山咧？咁近近地啊嘛，都係幾站之隔。好啦，翻轉頭咧就睇嗰幾個咧就係細盤啦。細盤其實都好多人都想諗嘅，咁啱啱出嚟置業，咁啊揀啲細細地嘅都 OK 嘅。咁我有3個細嘅盤咧，全新樓啊，就可以向大家推介下嘅。第一個旺角啊，旺角嗰個煙廠街，煙廠街近邊度咧？近金雞廣場，即係以前嗰個換回鄉證嗰度係中旅城。咁佢一房咧要611萬。咁有啲細啲嘅開放式嘅，應該係281尺咧，就468萬。但係咧有個驚喜嘅，佢再細啲嘅179尺咧，賣332萬啫。呢個好嘢啦，179尺，佢呢個千旺呢個咧係賣332萬，即係話咧又可以符合到嗰個400萬樓下100蚊嗰個印花稅嘅。咁所以呢個咧都值得考慮。如果你話一人或者係勉強下2人住，咁個開放式有179尺咧，其實好似以前嗰啲政府嗰啲一人公屋咁上下啦。不過佢而家因為係開放式廚房咧，政府咧一人公屋咧就又有廁所又有廚房間晒出嚟咧，咁變咗嗰個房嗰個廳連房咧就好細嘅。但係而家咧佢呢隻款咧，千旺呢個咧個積咧就應該咧係比較咧大翻少少嘅。我睇下揾唔揾到千旺嘅積俾大家睇下先。千旺因為係單一積，要揾先得。哦，見到啦。反轉先。大家睇啦，呢個就千旺啦。千旺就咁樣嘅。千旺就咁樣嘅。咁另外仲有嘅，
有個 B 嘅，有個 C 嘅，千望就咁樣嘅。咁其實佢都係唔曳嘅，因為咧有啲較大啲嘅單位咧，佢係做咗個趟門嘅，咁可以咧就趟開就係開放式，趟翻埋佢咧就變做2個房嘅。咁啊千望呢個就係千望啦。好啦，咁另外第二個啦，晉匯。晉匯咧就喺豉油街63號。晉匯咧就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超級納米嘅全開放式。咁佢有152尺，有160尺。咁同樣咧都係賣咧314萬同埋335萬左右嘅啫。咁如果你話喺豉油街買到一個單位，雖然係開放式，但係300萬多啲頭，又唔係話300萬去到尾，兼夾低過400萬，有100蚊印花稅，絕對係值得考慮嘅。即係當然係視乎你。如果你話喂，我一家2口、3口咁樣問啲啊，但係如果你話我仲係單身，又想上下車啊，駕駛下，有個女朋友又得閒可以入嚟探下我，咁呢個晉匯同千望咧，其實真係絕佳選擇。最主要咧喺旺角啊嘛，交通方便嘛，咁加埋你直情係休皮士咁啊嘛，係嘛？去完酒吧翻上去，或者係消遣下，好方便。加埋咧翻工放工好近地鐵站，咁呢啲唔使講啦，都唔使講佢嘅好處啦。你話住喺旺角係嘛？咁個好處就係交通方便、熱鬧鬧市，咁啊同屯門啊、元朗啊，甚至乎更都係好過大圍啊，咁嗰啲咁嘅區分嘅。咁仲有一個再冷門啲，我小弟咧就上嗰2個禮拜，特登就去睇嘅，因為咧就有啲朋友咧就託我揾呢啲細盤，咁我盡力嘅，一路咁挖掘，咁挖掘咗幾個啦，咁而家其中第3個咧就喜洋啦。喜洋喺邊咧？喜洋咧，大家如果搭巴士啊咁成日都經過嘅，嗰個叫楓樹街。楓樹街邊度有個大球場啊嘛，楓樹街球場嘛。如果嗰條路咧就叫長沙灣道楓樹街對出，但係褪前一個街口咧，嗰度就叫做彌敦道，即係話係彌敦道尾，再行過咗界限街之後咧，就係長沙灣道啦。長沙灣道嗰度向前少少咧，就係嗰個楓樹街球場。喜洋咧就喺正楓樹街球場側近，咁所以其實喺個喜洋咧，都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我又睇下有冇相先，搞個喜洋嘅相俾大家睇下啦。揾先，泰豐係有嘅，不過泰豐我哋唔講啦。唔係對嗰個，唔係盤對盤，因為佢有啲大單位，反而應該對大嘅。好，我哋揾下個喜洋先。喜洋望出嚟係唔錯嘅，因為咧佢唔係好似喺醫局街啊出邊嗰啲橫街窄巷嘛，佢係鬧市嚟嘅。好，揾到啦。好，俾個喜洋嘅大門口大家睇下先，唔錯啊，新略略啊，呢個喜洋啊。下邊係咩咧？喂，文青啊，嗰啲係飲咖啡啊。呢個咧有餃子店咧，就之前介紹過啦。嗰個老細咧就本來係賣布嘅，咁啊後來咧就儲咗個日本老婆咧，咁日本老婆而家就做正宗嘅日本芝士蛋糕，咁啊後邊咧就老細咧就專係做呢個蒸餃同煎餃，咁
咁啊成為咧呢個國內朋友啊、香港朋友嘅打卡熱點嚟。